依家睇緊嘅呢一套呢，就係目前成個4C 期可以話係87方左右最靚嘅戶型啦，同埋呢一棟嘅位置又最好嘅，又係個東邊位。我哋依家直接上去睇下嗰個戶型係點嘅先。OK，我哋依家入門呢度呢，有個大概10個方左右嘅6米挑空啦。點解話呢個戶型好呢？首先就係南北對流啦，通風效果係超正嘅。雖然話係2樓，但係你睇下呢個太陽都曬到呢度啦。睇埋成個園林，跟住呢就廚房呢邊都非常之大嘅，嗰度仲有個生活陽台。廚房呢度採光特別差啲。我哋睇翻啲房主要4個大房雙套間，嗱呢邊呢就係另外一個套間啦。我哋呢度落去呢，就係步行大概1分鐘就到華僑公園嘅。依家睇翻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度仲帶埋個陽台，採光雖然唔使擔心。我哋依家再去睇翻一套細單位嘅103方嘅3房。順便欣賞一下我哋新鴻基喺中山做嘅作品係幾咁靚。新鴻基出品係咪好正呢？成個小區。OK， 我哋繼續睇翻我哋嘅二手房戶型。依家我哋睇緊嘅呢係成個悅翠園卡落嚟最靚嘅3房105方3房2衛呢個單位。成個陽台呢係朝南向嘅，基本上除咗呢3套單位呢，剩低嘅全部係朝北嘅，所以話佢係非常之稀有嘅。跟住呢，我哋睇翻樓層呢係中高層，而且係全新毛坯。我哋上去睇下大概個戶型啦。入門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到左手邊呢就係成個廚房，跟住呢度呢有部分個牆後可以改動嘅。呢度就係我話嘅成個陽台朝南向嘅好處咯。睇翻成個城市景觀啦，同埋仲有山景嘅南北向，跟住就嗱入邊3個房，2個衞生間。嗱呢個就係主人房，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啱先睇嗰2個單位嘅樓下，呢度有個側門啦，落樓1分鐘就可以到呢個華僑公園啦，有停車場啦，可以飲早茶啦、餐廳啦、酒樓啦，跟住就係圖書館啦、麵包鋪啦、coffee shop 啦，仲可以散下步，簡直係一個小型商圈，而且係非常方便。